好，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加拿大呢邊咧人工咧係要點樣俾人扣法啊？點解咧我份糧過咗 probation 之後咧會仲少咗？咁點解我會想拍呢條片呢？就因為我發現呢，我份糧呢過咗 probation 之後呢，仲反而少咗。咁點解呢？我都唔知點解。咁所以我就做咗一啲研究啦，就究竟睇下我呢張糧單入面，究竟呢啲 item 呢係咩嚟嘅？咁啊，終於俾我發現咗，原來呢，喺加拿大入面啦，即係唔同公司有唔同嘅玩法嘅，但係整體大致嚟講啊，都係會扣呢幾樣嘢嘅。咁我想拍呢條片嘅原因呢，就係因為要令到大家都了解下喺加拿大個人工扣咗啲乜嘢，咁啊有一啲好少少嘅財務預算咯，可以計劃下呢一個月啊，或者下一個月呢。可以食幾多玩幾多咁樣咯。喺呢條片呢，我主要呢會用一個年薪5萬蚊嘅人呢假設嘅。咁開始啦。第一樣嘢呢就係睇下先。第一樣嘢呢就係呢個 CPP。CPP 呢即係 Canada Pension Plan 啦。咁呢一個呢係一個加拿大嘅公共退休計劃啦。係你同你嘅僱主每年都需要奉獻出嚟呢，去俾政府啦。一定要俾嘅，每年都一定有一個金額去俾嘅。咁呢，截至2022年啦，我哋用2022年嘅數據啦。咁最高嘅年薪呢，就係去到26900，即係64900蚊啊。佢嘅基本免稅額呢，就係3500蚊，而佢奉獻嘅率呢嘅 percentage 呢，就係5.7%。咁呢，僱主就會將呢5.7% 咧喺你成年嘅人工入面咧就扣咗佢去俾呢個 CPP 嘅。咁即係點呢？即係意味住當你嘅人工係過咗64900啦，可能你7萬蚊人工嘅年薪咁計啊。咁呢，你需要俾嘅 CPP 呢，其實都係64900減翻3500啦，乘翻5.7% 嘅啫。咁即係大約係3500蚊左右。咁因為64900咧就係佢嗰個頂點啦。咁咧你再高嘅話咧，即係當你64900咁夠嘅啫。咁如果你嘅人工係低過64900嘅話咧，咁咧就係你嘅人工，即係 let's say 係5萬蚊啦。咁就5萬蚊減3500，再乘翻5.7% 咧，呢一個咧大約係2400蚊到啦。咁就係你要呢一年俾嘅 CPP 啦。咁佢哋話呢個方式咧就可以確保咧較高收入嘅人啦，亦都可以奉獻到更加高嘅 CPP 啦。咁但係同時低收入咧，佢嘅負擔咧又唔需要咁高喎。咁就係咁啦。好啦，咁究竟乜嘢係 CPP 咧？呢個 Canada Pension Plan 咧，咁佢係由一個加拿大政府啦管理嘅呢個社會保險計劃啊。咁咧係幫加拿大每個居民啦提供退休、殘疾、遺孀福利等等嘅。咁 CPP 嘅主要目的咧就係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幫加拿大退咗休或者殘疾嘅居民咧係有呢個收入來源啊。即係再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而家揾工做嘢，咁我哋要有一筆錢俾班退休嘅朋友，就係咁啦。咁啦，當然啦，僱主同僱員咧都係需要咧係根據個工資咧去俾呢個 CPP 嘅啦，即係頭先所講嘅嗰啲 percentage 啦。咁呢個就係關於 CPP 嘅一啲少少資訊啦。好，咁跟住。第二樣講嘅就係 EI 啦 ，EI 咧就係呢個 Employment Insurance 嘅。咁根據2022年嘅數據咧 ，EI 呢一個 insurance 啦，即係保險啦，佢嘅保險 percentage 咧就係1.58% 啊。而最大咧嘅保險收入咧，即係佢 maximum 嘅頂點咧，就計呢個63000蚊嘅，即係60300。咁即係話咧，如果你嘅人工係高過
60300蚊嘅話呢，咁你都只係需要呢係60300蚊乘翻1.58%，即係大約950零蚊，960啦，計多啲啦，咁啊960呢就係呢個 EI 嘅保險費啦。而你嘅僱主呢，就需要俾1.4倍你俾嘅數，即係話呢1.4乘翻你頭先960蚊啦，即係大約1400蚊，咁就做呢個嘅 EI 做呢個保險費嘅。咁舉一個實質嘅例子嚟講啦，就頭先啦5萬蚊收入乘翻1.58%，即係大約790蚊到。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僱主就要需要俾790蚊乘翻1.4，即係咧1106蚊咧，就作為呢個咧保險嘅保費嚟嘅。咁喺呢個制度之下咧，就一定係確保啊高收入人士俾嘅金額咧就會高啲啦，低收入嘅就低啲啦。咁主要就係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咧就講下乜嘢係 EI（Employment Insurance） 啊。Employment EI 咧就係加拿大嘅一個保險啦。佢主要咧就係幫一啲喺特定情況之下失業嘅人咧，係提供呢個經濟嘅支援嘅。簡單啲嚟講咧，即係就係譬如你失業啦，你病咗做唔到嘢啦，或者需要產假呢啲等等啦，咁咧你都係可以申請個 EI 嘅。咁當然失業係唔包括你自己劈炮唔撈啦，即係譬如你係冇任何過失之下咧，咁公司可能因為要 cut budget 又好點樣都好而炒咗你，咁你跟住就突然之間失業咧，你都係可以申請呢一個 EI 嘅。咁啊僱員咧就每年咧都需要咧喺呢個 EI 啦，即係呢個 insurance 嗰度咧係作出呢個貢獻。而呢個僱主同僱員都一定係要共同去俾㗎啦。好啦，咁當咧你符合呢個資格啦，即係譬如你真係俾人炒咗啦，咁咧你咧就可以收到一定期限內咧，即係我冇記錯係6個月，呢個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啦。咁你就可以喺呢段時間內咧攞到一定嘅金額咧，就去維持你自己嘅生計嘅。咁當然啦，呢一個係一個臨時性啊嘅一個經濟支援啦，你需要係 keep 住要揾工啦，如果唔係你係會 disqualify 嘅，就係咁啦。好，咁跟住呢，我哋就會講下乜嘢係呢個 income tax 啊。income tax 咧就一定係每一份糧都有要扣嘅嘢啦，就係我哋成日所講咧呢度嘅稅率啦、稅率啦、稅啦，全部交稅啦，交晒啲稅出去啦。好，咁跟住我哋就會講 income tax 啊。咁 income tax 就係我哋要交嘅稅啦，好簡單。呢一個呢，就係僱主喺俾人工你嗰陣時咧就會扣出嚟嘅一啲稅嚟嘅，就叫做所得稅啦，即係 income tax 啦。舉個例子咧，就係如果你係年薪5萬蚊嘅話呢，咁根據呢一個表啦，呢個係2022年嘅 taxable income 嘅 wage 啦。咁如果攞年薪5萬蚊嚟講呢，咁其實呢，佢嘅 wage 咧就係會去咗22.7% 啦。咁呢，就即係話呢5萬乘翻嗱好簡單嘅數啊，即係因為佢當中涉及呢仲有其他嘢嘅。咁我只係好簡單咁樣講一講啦，就係5萬蚊乘翻22.7%。咁呢一個呢，就係你需要俾嘅稅啊，成年要俾嘅 income tax 啊。另外呢個表呢，佢就係講你其實係有一啲 credit 嘅，即係個人嘅免稅額啊，或者 kitty card 嘅免稅額啊。咁呢啲太過複雜啦，咁就最好呢，就要揾會計師幫手計。如果你真係要報稅啊、剩啊，想了解更多嘅話。咁當中加減之後呢，咁其實就係你一年呢，大約啦，就係5萬，就係乘翻22.7%。咁計完呢3樣主要喺你份糧度扣嘅金額之後呢，咁我哋之後就會講一啲另外嘅款項你係會扣嘅。之前如果有睇我嘅片都知啦，我係去咗做呢一個 massage 啦，就因為我以為呢個呢external benefit 嘅計劃呢係免費嘅，咁但係呢，原來呢就我而家先知原來唔係嘅，亦都係點解呢？我份糧過咗 probation 之後呢會仲少咗，因為過咗 probation 之後呢，我先可以正式呢就係用嗰個benefit 啦，咁而且呢，我亦都係要正式供款落呢個 benefit 嗰度嘅。即係話咧，我每個月都要俾錢俾錢去做呢個 external benefit 啦。而公司當然咧都係要俾一半啦。
但係我唔知道咧，原來咧係我都需要俾錢嘅，而且我亦都唔知道原來呢個 external 嘅 benefit 咧係其實係可以 optional 嘅，係我可以選擇唔要嘅。咁我講當初就選擇咗要啦，咁然之後就我每個月咧，因為咧係 depends on 你間公司買咗嘅 plan 嘅，唔同公司買唔同嘅 plan 咧係收你唔同嘅錢啦。我舉個例子啦，大家都可能係 Manulife 嘅，但係咧你嗰一年 claim 嘅金額可能係1000蚊，而另一間公司 claim 嘅金額可能係100蚊。咁你當然所供嘅費用都係會唔同啦。咁就係因為咁樣呢，我呢一個公司啦，而家呢間公司嘅 benefit 呢，我需要每個月呢至少呢差唔多要供300蚊加紙。真係不得了。好啦，咁講完呢一個 external benefit 之後呢，咁我哋就要再講另外一個嘅供款計劃啦，就係 RRSP 啊。咁係呢個退休嘅供款計劃嚟嘅，佢就有少少似香港嗰啲自願性供款啊。即係如果你每個月呢自願供款去一個去呢個 RRSP 嗰度嘅話呢。咁佢就當然你退休嗰陣時可以攞到筆錢啦，而且你都可以攞嗰筆錢咧去退稅嘅。咁就好似例如啦，你每個月都自願俾2嚿水去 RRSP 嘅話咧，咁你嗰年嘅稅咧都會係自動減少咗啦。但係唔係間間公司都有嘅，通常都係啲大公司先會有呢個 RRSP 嘅。好啦，咁今日講咧就係咁多啦，都就係因為呢個 external benefit 咧，就令到我人工咧就不增則減，就反而仲減少咗添。咁啊，所以呢，我就想拍呢條片呢，就同大家講下，其實加拿大呢，大約呢就會有呢啲巴拉嘅嘢啦，去扣啦，而亦都要好小心咁樣呢，去了解下究竟你有啲咩要扣啦，扣咗幾多錢啦，而你呢個月呢，原來呢係會少咗錢嘅。咁我今日分享嘅係咁多啦，中意就 like 啦，唔中意就 dislike 啦，睇下。我有冇啲咩講漏或者講錯啦？如果我係有講漏或者講錯嘅話呢，都希望你講翻俾我聽啦。因為我都怕會講錯嘢，所以我都做咗好多 research 先再打呢一篇稿去講呢啲嘢。跟住戴翻個頭盔啦。呢啲數字咧只係供參考嘅啫咧，實際咧嘅金額咧亦都可能咧係會根據咧個人嘅情況啦、唔同嘅情況咧而定嘅。咁啊，最好咧就揾會計師幫手。就係咁啦，咁今日呢，就係呢條片係咁多，拜拜。咁樣呢，佢呢個計法啦，佢就聲稱呢，就係確保呢高收入嘅人士呢。